喺台灣，一艘大型貨櫃船撞向碼頭損毀，初步懷疑同強風有關。出事貨櫃船德長日光由新加坡公司營運，朝早大約7點半，準備停靠台中港10號碼頭嘅時候，撞向8A 碼頭，船頭變形凹陷，碼頭大約10米範圍包括防撞墊損毀。碼頭公司話，初步相信由於惡劣天氣，貨櫃船進入掉頭區之後冇辦法轉動，並且發生意外，冇人受傷，已經拖走貨櫃船，等當局進一步調查。